朝早7點未夠，個 PTM 坐到無謂。阿華咪咗一杯 Coffee，手上張單係心頭愛。隔離亞分夢見露水，即刻話今晚必中5289。阿牛笑住講我媽講夢見火就要買返1346張，張嘴都係神算。每個人都有套理論，落雨要買8號尾，風大就係9年轉運，炒蛋到未炒熟，講中4個字先叫有運，唔知邊個中，反正個個都口講心信。個 PTM 神算大會，講夢講鬼講天地，夢見財神都要分批對字，睇埋報紙將在調味。個 PTM 神算大會，舊時當金科玉律，信一半當消遣，信晒就等下期，萬字即補開尾四。福講佢識個姑姐對6合彩，輸到冇鞋着，準戰買字話 feel 到震，每期買10蚊就當買信仰。阿龍邊食 roti canai 邊把方格子對住後麻研究一晚，仲有個阿叔話你哋信人確，我信老張食風街飯先中到字，風先向住搶走大家嘅執着，就算打工捱到夜晚都唔捨得錯過開獎嘅快樂。中其實都知答案，但日頭嗌苦，夜晚要夢。買字唔一定要應，買咗就當我掌握命運嘅重。個 PTM 神算大會，講字講彩講福氣，有人用算盤計概率，有人領香灰求人意及 PTM 神算大會，講情講義講彩數，有賣有講有傾計，最緊要有人聽你廢話當智慧。阿明話風扇咁響代表今晚會開3869，阿芬反駁你嗰套幾時中過我夢見下叻仲實用，命運靠感應唔係計算機，人生好似號碼機，張積都唔知會梅開呢個字。夜晚開獎，大伙仔望住電視屏，第一粒跳出嚟3，下話即刻歡呼。第2粒阿芬面青口震，到最後張單冇中一個，但大家照樣笑住講，下次買咗先講啦。今晚輸咗唔代表下次冇 feel。人生買字就要信自己嘅手。